好，咁我哋講一講 Nano Banana。咁咧有兩個做法嘅，我多數咧就會用呢個website 啦。如果少量嘅話，我多數就用呢一個 LM Arena 呢個 website。咁喺裡面咧右上角揀 Direct Chat，喺呢度揀 Generate Image，喺呢度揀翻 Nano Banana Pro 呢一個 Nano Banana Pro。OK， 咁咧我有個 example 就係我有張咁嘅相啦。OK， I want to change the background to a cloudy day. The tree has wilted without leaves。係啦，咁你就應該會 generate 㗎啦。咁另外一個 option 咧就我自己咧有申請一個 Gemini 嘅 account 嘅。sorry 應該喺呢度。咁但係咧要有一個特別嘅 login 係啦，咁係用 Google Workspace 嘅。咁同樣喺呢度咧都可以做一樣嘅嘛，你可以見到 gen 出嚟就變咗咁樣啦。OK， 咁呢個好處咧就係佢多數咧用 LM Arena gen 出嚟嘅圖咧就右下角係冇水印嘅。OK， 你可以見到冇水印嘅。好啦，咁我同一樣嘢咧可以喺呢度做。咁另外咧，呢度有咩特別咧？就係你可以 click 呢一個位 edit， 撳係咪呢度先？呢個冇啊，呢邊冇呢個 function。可能呢邊冇呢個 function。嗱，你可以見到佢都會將但係今次喺呢度咧就會有呢一個水印喺度啦。咁但係呢個有乜好處咧？就係當我 copy 擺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可以 click 落去，咁樣圈起一啲嘢嘅。OK， 咁 done。I want the part, the branch circled in red have leaves. Other parts remain wilted. 咁所以如果呢度做咧，你要留翻少少位，預咗 chop 走嗰 part 嘢咁樣咯。係唔得嘅。嗱，咁佢唔係次次得嘅，係啦。咁或者我哋可以調轉咯，我哋可以試下咁樣拉過嚟，就或者咁樣試下圈住。The branches circled in red should be wilted。係咪？我哋串錯咗。睇下佢會點撈先。係啦，但係你見佢又唔完全啱晒啦。
係咪？即係有啲咁嘅嘢佢可以做到嚇，大約係咁樣。